上次出咗院之後咧，咁就可能因為打咗止痛針啦，或者食咗太多止痛藥啦，咁我右腳咧就處於一個比之前更加難喐嘅情況，咁啊，所以而家咧要用翻助行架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我今個禮拜咧亦都睇咗3次嘅中醫啦，要從頭中醫嘅懷抱啦，因為咧，首先要搞清楚隻腳點解喐唔到啦，另外就係我嘅右下腹繼續都有痛啦，同埋呢個右肩嘅位置咧繼續都係會有痛，不過未至於話好劇痛，但係仍然係會有扯下扯下嘅痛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ean，我係一個西醫定為癌症末期嘅病人。我喺過去1年冇食標靶藥，冇做化療，冇做免疫治療，冇食中藥之下，身體一直穩定地康復中。我相信梳理情緒，保持正面會令身體越嚟越好。我希望我分享可以幫助到你。雖然我而家身體狀況咧係回落咗少少嘅，不過咧我仍然相信情緒係好影響身體，而我亦都會逐漸慢慢穩定，慢慢康復嘅。咁啊，上個禮拜都講咗我出咗院啦。其實出院嗰陣時候咧，嗰一日咧已經開始發覺隻右腳咧仲難喐咗，仲難提起。咁而家跟住之後嗰一個禮拜咧，其實我一直都用拐杖，但係因為我右腳淨係提都提唔起，每逢右腳一喐，我就會全身靠嗰支拐杖用力咁撳住啦，跟住之後再行路咧。咁就其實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原因，就係因為我兩個手臂都要用嗰個力去支撐自己右腳去可以向前行，而引致到我懷疑個橫膈膜咧係應該係受發炎啦，因為個用力實在唔應該咁樣去用力去支撐成個身體。咁啊，所以引致到呢度會咁痛啦。亦都因為咁樣咧，所以我就決定再次買翻個助行架俾自己啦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就會有呢個繼續用翻呢個助行架，再次出現翻喺我生命裏邊啦。不過唔緊要嘅，一個短暫期最緊要安全為主。始終用單腳嘅拐杖對於我嚟講咧，如果我右腳都用唔到力嘅時候，靠晒左腳同埋靠兩隻手咧，其實係好難平衡，同埋好容易會棘親。所以咧，有個助行架係安全啲，同埋我而家都唔係好行到。有助行架始終借力，我兩個手臂咁樣借力咧，就會比較好啲，就唔會引致到呢個下腹可能咁痛啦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就係講翻今個禮拜睇咗3次中醫啦，咁就係我之前提及過，我會睇會用氣功、針灸啊等等其他治療嘅方法咧去醫我嘅一個中醫師啦。咁其實呢個中醫我睇咗，我識咗佢好多年㗎啦，因為我以前都好多其他病痛。咁啊嗰時機緣巧合啦，咁啊認識咗佢，咁啊知道佢係一個好有心醫人嘅中醫。每逢我啲奇難雜症啊，去到冇得搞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諗起佢。咁所以年幾前咧，我都係因為咁樣而諗起佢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個氣功針灸咧實在太強勁啦，我都搞到我爭啲暈低，所以就卻步咗。咁但係今次咧就冇辦法，因為右腳都真係喐唔到啦，越嚟越幼啦，發唔到力啦。咁啊，亦都經佢3次之後咧，慢慢摸索咗咧，其實佢都話係我右腿由大腿骨，其實由盆骨去到膝頭哥咧，其實應該係。佢話係我盆骨一直鎖住咗我大腿骨，所以我完全喐唔到，提唔起，亦都發唔到力，所以咧我大腿骨嗰啲肌肉咧就全部都收縮咗啦。咁其實我小腿咧係用到力嘅，我可以小腿啊同腳踭咧我係靈活用到嘅，只係我冇大腿，所以就提唔起隻腳啊，或者左右喐咧啲用盆骨同大腿骨咁樣去個關節用嗰啲位咧，我就全部都用唔到咯。中醫師就始終都覺得我身體上有太多癌細胞曾經擴散嘅地方啦，咁就唔可以用一啲佢最強烈嘅方法去慢慢去處理啦，同埋會驚刺激到我身體，所以佢就會而家係慢慢嚟嘅。同埋我因為我都唔想好似受之前嗰啲咁嘅痛楚搞到要痛到暈低，因為我都冇呢個勇氣啦，已經每次痛到暈低個感覺好似即係要受一個酷刑，要痛到暈低，跟住先叫醫自己一次咧，即係我都抵受唔到，所以就
我都叫佢放輕啲。咁而家就暫時睇咗3次咧，咁 so far 咧，我見到我右腿咧係有少少進步嘅，可以提起少少，可以啱啱離地少少，但係唔係講緊好大幅度嘅，係我覺得起碼有進展都係一個證明，都係一個啱嘅方向，同埋要慢慢點樣可以鬆開，令到我個大腿骨唔好俾個盤骨鎖住咗，再用翻力咧。咁呢個就需要時間慢慢治療啦，因為我始終之前嗰3個月我自己冇理到佢啦，同埋我成日坐得太多，咁醫師就話啊，你做嘢坐得太多，成日接住咗個盤骨咧，咁啊令佢更加鎖住咗個大腿骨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咁仲有呢個嘅右邊下腹啦，同埋呢個肩膊。咁啊，中醫師點解咧？中醫師點講咧？咁就係話，其實佢見到成個影響咧，都係右半身嘅。咁講緊佢喺中醫師嗰啲就太複雜啦，呢個中醫講嘅理論嘅話，咁所以咧就類似簡稱你當我右邊嘅經絡咧，真係唔係好通。咁啊，所以就下腿啦。個右邊嘅下腹啦，同埋右邊嘅肩膊咧，其實喺佢哋中醫都係即係都係一個循環嚟嘅。咁啊就係因為唔好咯，咁啊全部都揦緊咗咧，所以就會令到我右下腹又會痛啦，右肩又會痛啦。其實到依家我都會嘅。可能首先就之前提及過，我用個拐杖個用力用得唔好啦，令到佢再差咗啦。咁其實睇咗中醫有時咧都舒緩到個右肩，但係始終譬如一笑咧，或者係譬如打乞嗤咧，就會發覺嗰啲經絡位咧就會真係痛得好犀利，跟住我就會成隻右腳就更加冇力咁樣咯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暫時現時嘅狀況啦。咁但係 so far，我精神咧其實有稍微好轉嘅，雖然都係要休息多啲嘅，其實唔會話好長時間可以好精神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好過之前嘅，都而食慾方面咧，我覺得都再好咗嘅，因為依一個月好明顯見到自己體重都下降咗，咁啊又輕咗2 kg，比起之前平均穩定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而家係比之前瘦咗2 kg，咁所以最近我都食翻多咗嘢，而我食慾都覺得OK 嘅。喺我最近覆診去瑪嘉烈驗血嘅時候咧，咁啊醫生有講過咧，就我嘅肝酵素咧有稍微回落翻嘅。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啊至於數字，我就等到真係見到有個驗血報告，到時再睇下回落翻幾多。因為之前曾經可以入院嗰時話個150以上200啊嘛，咁但係而家就可以再睇翻一次啲咁樣。咁啊，到聽日啦，今日係6月15號，聽日就6月16號，就係我再一次照 CT scan 嘅日子啦。咁啊，聽日會去照啦。咁啊，照完之後，希望盡快收到份 report，到時可以同大家分享我最新嘅身體狀況。咁啊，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關心同埋支持我。你哋每一個留言我都有睇到，亦都好多謝你哋。我唔會放棄㗎，亦都希望大家每一個人都身體健康，同路人嘅話都大家繼續保持正面。有高高低低，我覺得都係好正常嘅事，因為每次跌翻落嚟，我都重新再去面對翻，去認知翻自己原來有好多嘢都要繼續去做。清理啦，要做釋放啦，釋放我內在好多負能量啊，好多嘅執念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時機，去自己重新去認識自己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分享係咁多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祝自己身體健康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